咁咧，我哋今日會講第四個 topic 啦。第四個 topic 咧係關於 chemical constituents of life 嘅，即係生命嘅化學成分。咁上次講過，其實生命即係由 cell 組成啦，由細胞去組成。咁所以咧，當我哋講生命嘅化學成分，其實就係講緊一個 cell 細胞入邊有啲乜嘢嘅化學成分嘅。咁我哋寫翻低先啦。咁記住 life 咧，其實由 cell 組成，所以 life 就係等於 cell 啦。咁我哋講嘅係生命啦，即係細胞啦，入邊有啲咩化學成分組成？咁主要由兩類化學成分去組成嘅。第一類咧就係 inorganic 噶啦，無機嘅化學成分。第二類咧就係 organic 噶啦，有機嘅化學成分。咁無機嘅話咧，主要有兩隻，第一隻係水啦 ，water。第二個咧就係啲 iron 啦，我哋留翻啲位陣間寫嘢。ions 咧即係啲離子。咁有機 organic 嘅話咧，主要有四樣。第一個咧係 carbohydrates，碳水化合物。第二個咧係 lipids，脂質。第三隻有機嘅成分咧係 protein，蛋白質。第四種咧係 nucleic acid，核酸。OK，咁 total 六隻 water、ions、carbohydrates、lipid、proteins 同埋 nucleic acid 就會組成咗我哋嘅 cell 細胞，從而去組成我哋成個嘅 life 生命啦。咁水喺 cell 嘅作用係咩咧？第一咧就係佢係可以作為一個 solvent 啦，即係一啲嘅溶劑啊，咁就幫我哋溶解咗個細胞嘅嘢，即係譬如溶解咗啲 iron 啦，溶解咗啲 carbohydrate 啊、lipid 啊，lipid 唔得，係啦，咁就溶咗啲嘢啦，溶完咧就可以攞嚟 transport 噶啦。譬如咧，你會見到就係我哋身體嘅血液啦，由水組成嘅。咁我哋身體嘅血液嘅水咧，就會幫我哋溶解咗啲物質啦，譬如啲營養素啊，咁就去幫我哋去 transport 運輸去身體唔同嘅地方，去俾我哋嘅唔同地方嘅細胞去用咁樣咯。咁溶劑呢度要小心啊，有時候咧大家會撈亂，就係 solvent 啦，同埋 solution。solvent 咧係溶劑，咁我會記嘅話就係佢係溶人哋嘅嗰樣嘢嚟嘅，係啦，佢就係負責溶人哋嘅嗰樣嘢啦。solute 咧係溶質啦，咁就係負責俾人用嘅嗰樣嘢嚟嘅。咁 solution 咧，其實就係 solvent
加 solute 溝埋嘅嗰杯嘢咧，就係 solution 溶液啦。咁譬如啦，我有杯水，呢度有杯水，然之後咧我就加啲糖落去。OK，咁大家諗下邊個係 solvent，邊個係 solutes，邊個係 solution 啊？咁咧個水咧係負責溶個糖嗰樣嘢嚟嘅，咁所以佢係 solvent 溶劑。糖咧係俾人用嘅嗰樣嘢嚟嘅，咁所以佢係 solute 溶質咯。咁然之後你加埋啲糖落杯水，成杯就係個糖水，咁杯糖水就係 solution。所以如果齋杯水嘅話咧，就係一個 solvent 嚟嘅啫，你唔可以嗌佢做 solution 㗎。咁就係咁樣。咁水嘅第一個作用就係作為 solvent 啦，去 transport 嘢啦。咁第二個咧就係佢可以作為啲 chemical reaction 嘅 reactant 啦，或者係 medium 嘅。OK，chemical reactant or medium of 個 chemical reactions，即係講緊咧佢係，哎呀，佢係化學反應入邊嘅反應物啦，或者係啲介質咯，佢提供咗個介質俾一啲化學反應。咁首先咩係化學反應咧？我哋再過多兩個 topic 會詳細講。但係簡單啲嚟講，化學反應其實即係你拆開啲物質或者你合成啲物質。咁好多時咧，你喺隔離寫啊。我哋可能會將 A 啦拆開做 B 同 C 啦。又或者將 B 同 C 合翻埋變做 A 咁樣，咁化學反應就係講緊將啲嘢拆開，或者將啲嘢合埋咁樣。咁reactant 咧就係講緊我哋嘅嗰樣反應物啊，即係會喺我哋化學式嘅左手邊嘅，係啦。咁就係呢邊咧就係啲反應物。佢會攞嚟做反應，然之後生產出啲產物咁樣啦。咁有時咧，啲水會係其中一種反應物嚟嘅。譬如我哋前兩個 topic 都有講過嘅光合作用啦 （photosynthesis）。咁其實就要用 carbon dioxide 啦、二氧化碳同埋水啦 （H2O）。咁就去整啲 glucose 葡萄糖啦，同埋個氧氣 oxygen 出嚟嘅。咁你會見到就係光合作用係需要水咧，去作為一個反應物嘅。咁除咗作為一啲化學反應嘅反應物之外啦，佢有時就係好多化學反應都要喺水入邊進行嘅，所以佢仲會作為一啲化學反應嘅介質。咁仲有嘅話咧，就係佢可以作為一啲嘅，佢可以幫我哋 cool down 啦，cooling 嘅效果。譬如人類佢會流汗啦，咁咧啲汗水會吸咗我哋身體嘅熱力，當佢蒸發嗰下咧，其實就可以帶走我哋身體嘅熱嘅。咁所以水可以吸熱，然之後透過蒸發嗰下就帶走啲熱咁樣。咁所以水仲可以作為一個冷卻劑啦。咁對於某啲生物嚟講咧，水仲可以作為支撐啦。譬如你會見到植物，上次個 topic 都有講，就係我哋淋水俾啲植物，就會令到個植物嘅細胞係脹氣，
咁佢就可以透過水嚟作為支撐嘅一個 support 啦。咁有啲生物直情係攞水嚟作為佢成個 habitat 棲息地嘅，咁所以就會好重要咯，對佢哋嚟講。OK，咁你會見到就係每個生物咧，對佢哋嚟講，水有唔同作用嘅，但係無論咩作用都好，總之水就係好緊要咯，因為佢做太多嘅事情啦。咁第二個 inorganic 嘅嘢就係啲 ions 離子啦。咁同樣咧，就係每個唔同嘅生物需要嘅離子咧都唔同嘅。咁常見可能需要嘅就係 calcium，calcium 即係鈣。係啦，咁calcium 可以攞嚟做咩咧？佢通常整啲比較硬淨嘅嘢嘅，譬如我哋嘅骨啦，同埋牙齒啦，個 bone and 個 teeth，咁都係需要 calcium 去幫我哋組成，所以可以記住 calcium 係會整我哋身體比較硬淨嘅部分嘅，整 bone 整 teeth。第二個作用咧就係可以幫我哋做一個 blood clotting 凝血嘅過程。當我哋受咗傷嘅時候咧，咁我哋會結焦噶嘛？結焦嘅嗰個過程其實就係 blood clotting 凝血咯。咁嗰個過程係需要鈣去幫手嘅。咁仲有就係肌肉收縮啦，muscle contraction 啦，咁都需要 calcium 去幫手嘅。咁另外咧，仲有就係我哋嘅腦咧，係由啲神經去組成㗎啦。咁神經會幫我哋傳一啲信號嘅。咁佢傳信號嘅嗰個過程，我哋嘅腦傳信號嘅過程，都需要 calcium 鈣幫手嘅。咁神經咧就係 nerve 啦，佢個信號咧叫做 impulse。nerve impulse 即係啲神經嘅信號咧嘅傳遞 transmission 係需要 calcium 鈣嘅。咁 nerve 神經 impulse 嘅中文係啲脈衝啊，咁記住其實就係啲神經嘅信號嚟嘅啫。神經脈衝嘅傳送啦，都係需要 calcium 鈣嘅。咁另一隻比較常見嘅 ions 咧，就係鐵啦。鐵咧，佢係整我哋嘅紅血細胞 （red blood cell） 入邊嘅一隻蛋白嘅。red blood cell 入邊有隻蛋白叫做 hemoglobin，血紅蛋白。咁血紅蛋白係需要鐵嚟整嘅。大家可以知唔知個紅血細胞或者個 hemoglobin 係攞嚟做咩嘅咧？咁咧，佢係攞嚟混氧嘅。所以如果咧，我哋冇鐵去幫我哋整呢一隻紅血細胞入邊嘅血紅蛋白嘅話，咁其實就會唔係好運到氧氣咯，咁就會咧出現 anemia 貧血嘅情況噶啦。咁呢啲主要就係人類需要嘅 ions 咯，鈣同埋鐵。咁植物咧，我哋可以睇下，植物咧會需要 magnesium 嘅鎂。植物咧會用 magnesium 鎂啦，去整佢嗰個嘅 chlorophyll 啊，葉綠素。記唔記得葉綠素係攞嚟做咩嘅咧？
葉綠素咧係攞嚟吸光，然之後去做 photosynthesis 光合作用嘅。咁做完光合作用又可以做咩啊？可以整營養啊。咁所以如果植物冇 magnesium 鎂咧，就冇 chlorophyll 葉綠素啦，咁就會做唔到 photosynthesis 光合作用，咁就會唔夠營養生長噶啦。咁植物咧仲需要另外兩隻 ion 嘅，咁第一個就係 nitrate 啦。nitrate 咧佢由兩隻元素組成，分別係 nitrogen，N 係 nitrogen 氮啊。O 咧係 oxygen 氧，所以佢由兩隻 element 組成 ，nitrogen 氧同埋 nitrogen 氮同埋 oxygen 氧。咁佢由一個 nitrogen 同埋三個 oxygen 組成。咁呢個咧叫做硝酸鹽，咁都係植物會好需要佢嘅。我哋轉頭會講點解植物需要佢。咁植物另一個仲需要嘅嘢咧，就係 phosphate。咁 phosphate 咧都係由兩種 element 組成嘅，佢由 P 啦，即係 phosphorus 磷啦，再加埋 O 啦，oxygen 氧啦，呢兩隻 element 組成，咁需要一個磷四個氧咯。咁咧佢係磷酸鹽嚟嘅。咁所以植物除咗 magnesium 鎂之外咧，佢仲需要 nitrate 硝酸鹽同埋 phosphate 磷酸鹽。咁我哋轉頭講點解需要。咁我哋翻去 organic 先。organic 咧，我哋有四種嘅 organic 嘅 chemical 係需要 carbohydrate 啦、lipids 啦、protein 啦同埋 nucleic acid。我哋之後會有兩個 video 係專門講呢四隻嘢，但係呢度好簡單講下，就係佢哋有啲乜嘢 element 元素去組成嘅咧。carbohydrates 咧，其實就係由 carbon 啦、碳啦，再加 nitrogen 啦、氫啦，同埋 oxygen 氧呢三隻 element 去組成嘅，簡稱就係 C 啦、H 啦同埋 O 去組成嘅。咁 lipid 咧一樣嘅啫，由 CHO 組成嘅。protein 咧都需要 CHO， 但係佢仲需要多一隻嘢，就係 nitrogen N， 即係氮去組成嘅。咁呢度可以記多少少啊？佢 protein 因為有太多種類啦，有時咧佢會需要多一隻 element 嘅，就叫做 sulfur， 即係 S 啦，硫呢一隻 element。咁但係要小心，唔係隻隻都需要㗎。每一隻 protein 都需要咧，得頭四隻 element 嘅啫。CHON 係間唔中有啲 protein 咧，先會需要買 S 嘅。咁然之後到最後 nucleic acid 核酸啦，咁就係由 CHON 再加多一個 phosphorus，即係磷 P 啦，去組成嘅。OK，咁 total 四樣嘢。咁我哋去睇翻啦，啱啱講過咧，植物仲需要呢兩隻嘢嘅 nitrate 同埋 phosphate，但我哋未講點解需要啦。咁記住呢兩隻先 ，nitrate NO3 負啦，仲有 phosphate PO4 負啦。咁咧，佢個原因就係咁嘅。
植物咧係可以透過 photosynthesis 咧去整 carbohydrate 出嚟嘅。咁嗰隻 carbohydrate 咧叫做 glucose。咁我哋諗翻啱啱嗰條色啊，呢一條色。咁呢一條色咧就係講緊 photosynthesis 光合作用係會用6個二氧化碳 CO2 啦，加6個水 H2O 啦，去整一個 glucose。glucose 係 C6H12O6，佢係一種 carbohydrate 碳水化合物嚟嘅，所以你見到佢係由 CHO 碳氫氧去組成嘅啫。咁另外仲會有6個 oxygen 啦。咁植物咧係可以透過光合作用整到呢隻 carbohydrate 出嚟。咁佢由 CHO 組成啊嘛，所以其實咧佢都可以整到 lipid 噶，因為 lipid 係 CHO 嚟嘅。咁但係佢整唔整到蛋白質咧？佢會爭緊一樣嘢咯，就係個 nitrogen。所以點解植物需要去吸 nitrate？NO3 個原因就係佢吸完 nitrate 入邊就有個 N 去幫佢整蛋白。咁你可能會問，咁點解我唔直接吸 nitrogen 個 N 啊？點解要吸 nitrate NO3？個原因純粹係因為個泥土入邊，即係 N 係唔可以咁樣自己獨立存在喺個泥土入邊咯，佢一定會合埋啲 oxygen 變做 nitrate 嘅。咁另外咧，整 nucleic acid 核酸咧，都係同樣嘅原理，就係佢會爭緊個 N 同埋 P 啊，咁所以佢需要吸 nitrate 啦，仲需要吸個 phosphate PO4。phosphate 入邊就有個 phosphorus P 嘅，咁佢就可以拎個 P，再拎個 N，再加埋佢啲 CHO 去幫佢整翻個核酸出嚟咯。所以點解佢就需要喺泥土入邊吸呢兩樣嘢啦？咁所以咧，吸 nitrate 咧係可以幫個植物去整翻 protein 蛋白，同埋整 nucleic acid 核酸嘅。咁 phosphate 嘅話咧，就係可以幫個植物去整翻 nucleic acid 核酸出嚟。另外，核酸其實主要即係我哋嘅 DNA 啦，其中一個例子，所以其實好重要㗎佢。咁去到呢度，我哋之後會詳細講翻嗰4隻 organic 嘅嘢咯。咁重複睇翻先啦。究竟生命細胞係由啲咩 chemical 去組成嘅咧？主要有2類 ，inorganic 同埋 organic。inorganic 咧包咗水同埋 ions， 然之後 organic 咧就係 carbohydrate、lipid、protein 同埋 nucleic acid。咁記翻 highlight 住嗰啲嘢去，呢啲就係重點嚟噶啦，就係咁多。